大家好，又是我。呢次就跟大家講解一些企業級的嘢啦。例如呢只 TES3085U 啦，係一個 Office Solution 啦。Office 即係全部 SSD 啦，即係一個字快。咁就呢只機構簡單講解一下啦，用翻 Intel 嘅 C 王嘅 CPU 啦。咁另外都有 VM Ready 同埋 Citrix Ready 同埋 Windows Server 2016嘅 Certificate 嘅。咁呢度除咗講硬件之外，軟件上當然都有改進啦。咁喺新版本嘅 QES 嘅作業系統啦，即係我哋企業級用嗰邊嘅 QES 系統啦，咁都會 support 翻 ISI， 即係ISGS over RDMA 啦。咁喺24隻 SSD 嘅設定裏面嘅底下啦，其實都可以做到一個超過50萬嘅 RPS 嘅，去滿足翻企業嘅需求。咁呢部分就係咁多先，多謝大家。也可以。